大家好，我係風姐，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今集我終於嚟到新加坡啦。今次除咗去景點打卡，我仲食咗好多唔同嘅新加坡美食。但係到底新加坡嘅海南雞飯、咖喱蟹同埋出晒名嘅喇沙，係咪真係比我哋多倫多好食好多呢？定係我哋多倫多嘅都唔輸蝕呢？想知道答案嘅話，睇完呢一集你哋就會明啦。睇片之餘，記得免費訂閱我嘅頻道，讚好呢條片同埋分享俾你哋嘅朋友，等佢哋下次有機會去新加坡嘅時候，識得去邊度揾食啊嘛。最後仲俾我喺新加坡嘅機場發掘到呢一間好有驚喜嘅台灣料理啊！事不宜遲，我哋即刻去片。終於都到咗樟宜機場啦！呢個機場真係好靚好大啊！入到嚟落咗機，已經 feel 到係好唔同啊！有陣好似去咗酒店嘅香水味啊！跟住見到呢一間係咪好出名嘅咖啡呢？但係見到啲包裝好靚好 fancy 喎，1910年喎呢個品牌。呢個45個8毫7，呢個咖啡豆，哇！佢仲有茶具賣啊！其實我今次嚟新加坡，頭尾尾加埋都唔夠48個鐘㗎。咪睇我當日搭完長途飛機去咗新加坡，其實我係逗留半日，我第二日又要即刻飛去曼谷㗎啦。去曼谷玩2日先至再返嚟新加坡，再留多大半日，之後第2日就會上船，郵輪會去布吉同埋馬來西亞嘅檳城啊，所以喺新加坡嘅咁短時間裏面，我去咗相當之多嘅地方㗎啦。唔好聽到咁樣以為我嘅行程好趕啊，其實我今次真係玩得好舒舒服服㗎。如果想知道我點樣 plan 我嘅成個行程嘅話，就千祈唔好錯過啦，一定要睇到片尾啊！咁你哋就會知道我去咗邊一度同埋食咗啲乜嘢㗎啦。話時話，一落到機啊，見到呢一個機場咁靚啊，真係嚇咗我一跳啊！不愧為係 No.1 嘅機場啊，簡直唔想去攞行李出機場添啊！好似去咗 shopping centre 咁樣，睇下似唔似去咗水族館啊 A few inches later， 終於都捨得離開個機場啦。第一件事梗係要去酒店 check in 攞返間房，沖返個靚涼先至開始我哋嘅行程啦。呢間酒店雖然唔係乜嘢5星級酒店，但係尚算乾淨企理，同埋都幾新淨喎。呢一間呢係屬於 Novotel 旗下嘅酒店之一嚟嘅。酒店都會有 shuttle bus 去附近嘅地鐵站。同埋最正嘅就係佢哋附近有一個開到好夜嘅海鮮夜市㗎，而酒店樓下就已經有71添啊。later， 梳洗完之後，我哋就正式出發我哋嘅第一站啦，就係呢一個連當地人都推薦我嚟嘅海鮮熟食中心。沖咗個涼出嚟就嚟食嘢啦，第一站嚟到 Newton Food Centre。嗱，呢度有啲 local drinks。有啲奶茶、涼粉冰、美祿恐龍啊！一入到嚟，第一個感覺就係覺得呢度好熱鬧啊！呢個熟食中心呢係圍住一個圈嘅設計嚟嘅，大大話話都有幾十檔啊！雖然就冇冷氣，但係呢我就覺得呢都唔係太熱啫喎，都幾通風㗎。如果真係熱得滯嘅話，一陣間就買支啤酒啤佢啦。一翼有蝦 ，Hello， 高登鐵板燒。啊 ，boys，we have to put up。Yeah，this one we have to put up。坐咗落嚟呢間叫全好啊，佢有呢個牛油蝦婆。呢個廣東話，廣東話係呢個蝦婆。蝦咩叫蝦婆啊？蝦婆好似你哋瀨尿蝦。哦，好啊！我哋呢個係全色嘅。係嗌咗支泰國啤酒啤佢，好夠凍啊 ！Frozen 㗎。Frozen。哇 ，Frozen，好似個味唔一樣 ，it's different，right？
邊隻好啊？雞牛，想唔想幫我整緊我嘅煎蠔螺啊？希望好食啦！我嗌咗一份，我自己份8蚊，跟住嗌咗10串呢個沙爹，1蚊串，最少嗌10串。蠔煎啊，8蚊就係呢個啦，勁靚喎，好香啊，好有鑊氣。跟住到咗就係呢個瀨尿蝦，佢話係蝦皮，即係瀨尿蝦。一個蠔煎啊，好鮮甜啊！呢個就係個蟹啦，我嗌咗咧少少辣嘅啫。好啊，我睇下隻男啦，試下你整大隻嘅瀨尿蝦啊！哇，呢個老虎蝦好靚，好大隻啊！係啊，好正啊！呢個好新鮮，蒜蓉嘅。正。哇，今餐海鮮餐，拆解呢一個先。你知道你就看。啊，正啊！啖啖肉。哇！食飽飽啦，依家9點幾啊，越嚟越多人啊！睇下座無虛席嘅呢度。頭先食嗰餐，食咗差唔多200蚊波子啊，一啲都唔平啊！食飽飽，我哋下一站去金沙探索下呢度嘅賭場。Just then. 嚟到 Marina Bay 金沙啦，勁多人啊！而家11點鐘係塞車喺出邊。Everything, look at the entry. Yeah, that's the casino, I guess. Tomorrow. 大家早晨啦，今日係第2朝啦，已經晨早，我哋就去71睇下有啲乜嘢出名可以食先。已經見到啲磁石貼嘞喎，睇有啲咩飲品？哎呀，呢個蠟筆小新好得意喎，連白酒都有，有各類型嘅酒啦，嘢飲，紅酒19.9一支啊呢隻。哎呀 ，this one is 呢啲都好得意啊！呢個幾串5.9一個，哇！揾到佢啦！鹹蛋魚皮啊，10蚊一包，有好多種味喎。虎標鎮痛貼啊，6個6 3片，係咪應該71買貴啲咧？邊個胡蘿油、萬金油，有乜嘢？食品。Yeah, I'll just eat in the airport. I don't like those places. 睇下呢隻啊，呢隻可以試下喎，有啲飯團。I have to try this one。呢隻蛋都想試。雞胸肉呢啲唔試啦。仲有呢啲冷菜、pasta、意粉，一大袋收穫啊！而家咧買咗啦，咁我試下叮一叮佢嚟食啦。仲有好多韓國辣麵喎，有啲包喺度啊！ A few moments later. 啱啱又嚟到機場 ，drop 咗個行李喺呢個 Terminal 4啊！哇，呢度 Hello Kitty， 呢度啲 service 真係冇得頂啊！同之前喺德國法蘭克福係兩件事嚟嘅。呢度啲人係好 friendly 啦，你問佢乜嘢咧，佢都答到你㗎，唔同之前喺法蘭克福，你問乜嘢咧，嗰度啲人好似未瞓醒咁樣嘅。
我哋而家咧就仲有18分鐘，我哋會去 Terminal 1，就去嗰個 Jewel 好出名嗰個瀑布啦，同埋食我哋嘅阿坤早餐。如果大家都好似我咁咧，有需要咧放個行李喺度寄存咧，都可以嚟呢一度，非常之方便。我嗰個大行李3日收我48蚊新加坡紙。呢個機場食物選擇都好多啊，雖然 Terminal 4咧應該係算細型啲嘅，同埋短途啲嘅機，但係咧食物選擇都唔錯，都好多啊。但係我咧真係好想食嗰個阿坤咖啡多士加央多士啊，所以我就想去埋，順便去埋 Terminal 1個 Jewel 啦。度有勁多 sitting area 俾人可以喺度等 shuttle bus 啊！一終於上咗去 Terminal 1嘅 shuttle， 坐咗幾分鐘嘅 shuttle bus 咧，我哋就到咗 Terminal 1同 Jewel 啦。落咗車入到嚟就見到，哇一聲啊，真係好靚啊！呢度仲裝飾緊過年嘅吉吉喎。到嚟右手邊好多商場啊 ，Nike、Apple。我眼前就係呢個花園啦。Oh my god! What is that? Is that the jungle? It is insane. Insane. And a train passed by. And the water. 嚟到咗啦，我呢度要排隊 order 咗先。乜人加價4個8一 set。首先試下杯咖啡。哇！飲咗呢杯咖啡真係醒神醒人。呢個就係雞嘅 sandwich， 哇好靚喎，好似叉燒咁。蛋蛋同埋呢個加央多士。入咗閘之後，見到好多嘢賣喎，呢度仲有 M&M 朱古力店，右手邊仲有好出名嘅捷永嘅茶 TWG， 哇！入邊有嗰埲牆，全部都係佢哋嘅罐啊！雖然 Terminal 4係比 Terminal 1係細嘅，但係呢度都好多嘢賣㗎，就算早咗出機場都唔會怕悶。咁等我去完曼谷再返嚟，再同大家一齊 explore 下新加坡啦。2 days later， 話咁快就喺曼谷返嚟啦。今次呢一間酒店呢，就揀喺郵輪碼頭嘅附近嘅，畢竟我都係住一晚，聽朝早就上船去郵輪啦。呢一間酒店呢，都屬於係香格里拉旗下嘅，所以質素都唔錯㗎。喺酒店放低嘢之後，我哋就出發去食嘢。呢一間位於 Maxwell 嘅熟食中心，相信好多人都會知㗎。鄰近唐人街，食飽飽之後，我哋就可以過去行下啦。喺酒店放低咗行李之後，第一站我哋就嚟咗呢個麥斯威熟食中心啊！睇下可唔可以食到天天海南雞飯啊！睇下邊間係排隊店，就食邊間。啊！揾到啦，就係右手邊呢間天天海南雞飯啊，冇人排隊喎。我哋嗌份雞飯，中size 6蚊。喺右手邊點完餐之後，就喺左手邊攞餐。呢個雞掌。Thank you。
呢個就係前玩具海南雞飯咧，真係要試試佢。幾好食喎！佢啲雞切得好細粒㗎咋，沙梨果汁都可以試下喎。呢個生果好搞笑，紅柳。嗌咗呢個沙梨汁啊！Oyster cake this one, and that one is wonton。呢間都好似好唔錯，好吸引啊！呢個就係 No.1 嘅叻沙，睇落去係奶色多嘅噃。呀，好唔好味？哇！呢個叻沙個湯好奶味，好濃啊，椰奶味。呢度個湯好入味啊，有蝦有蛋。呢一個咧算係大 size 嘅，但係都唔係好大碗㗎。呢度有間船麵喎。呢碗就係我嗌咗嘅牛肉船麵。呢碗有牛肉同埋牛丸啊！呢一個係幼嘅麵條。而家我哋嚟可能咧唔係繁忙時間啊，所以咧每一檔都冇乜人排隊嘅。喺麥斯威熟食中心隔離咧，就會見到呢一等 building 啊，好靚啊，好古色古香啊！呢一度隔離就係已經係 China Town 條街啊！啊，呢個係佛雅寺啊，牛車水街市。呢度好多小店喎，呢個買招財貓，我手邊呢啲全部都係食肆喎。哇！呢度有間報紙諗啊，胡振堂啊，專賣豬肉乾㗎喎，龍蝦肉乾。啊！呢隻係傳統豬肉乾。呢度好多肉骨茶、茶包喎，麻油。有啲辣沙醬。The spicy crab。哦，呢間好似好出名賣藥油。有間椰漿飯，仲有呢個糖水鋪。南洋路咖啡好似好馳名喎，等下去試下。傳統糕點套餐8個8，咖央多士半熟蛋、潮州水果。Yeah, kind of coffee shop。咦，直沖包裝喎。呢個係奶茶，呢個係咖啡。Less sugar， 咖啡粉，7塊1哈。嗌咗個咖啡榴蓮試下，呢個就係榴蓮咖啡，好勁榴蓮味啊！出奇地好飲好夾喎。入邊仲有好多啫喱啊！好多人企喺門口啊，睇下有咩搞。A few moments later. 下一站嚟到 Gardens by the Bay 啊！呢個窿其實都幾大喎。我哋而家喺呢度，要行喺呢一度，跟住呢個石獅子就會入到去呢個公園啦。呢度上面就係可以行上去啊！我哋而家要揾個有利位置睇呢場 show 啊！最好咧個背景咧影埋金沙酒店就好啦。
睇嚟呢度個位幾好，但已經勁多人啦，大家已經坐晒喺地下啦。終於揀咗個有利位置啊！呢個位都唔錯，不過係坐地下啫。Tomorrow for sure. 呢間係24小時都開嘅 cafe 啊，好多嘢食喎。先嚟杯 cappuccino。2 hours later. 終於嚟到登船日啦，而家出發去碼頭。到咗新加坡嘅港口啦。 1 eternity later. 最後一日嘅行程啊，啱啱落完船 settle down 之後，依家我哋就去魚尾獅公園。Water? Water. Oh, water. Loading up and a lot of water. 嚟到魚尾獅公園嘅 Starbucks 啊，呢度好多限量版嘅公仔啊，好 Q 啊！哇！帶晒佢哋翻屋企啊，但係真係冇位啦，嗰啲 so cute。終於都嚟到魚尾獅公園，睇到呢個魚尾獅嘅真身啦！下一站嚟到搭纜車啊！第一件事就見到好大隻 Hello Kitty 啊！哇！呢度有，跟住要穿過呢個 Souvenir Store。哇！好多 Hello Kitty， 周圍全部都係 Hello Kitty 啊！That's high. 係啊！You have a drink there, and you go up there. Send you up there. Look, it's a bar. Or a restaurant. It's a bar. Look. Later. 下一站我哋嚟到著名嘅老巴薩揾食啊！呢度聽講最出名嘅係佢哋嘅呢個室內 market 喺好繁華嘅市中心入邊嘅喎。
雙皮飯同埋溫拉沙。又嚟返樟宜機場，準備搭飛機返多倫多啦！成個行程順利完結，俾大家睇下樟宜機場呢啲咁震撼嘅景。機場真係周圍都佈置得好靚啊，同一啲都唔似喺機場㗎。嚟咗上面呢一間食台灣嘢嘅鋪頭啊，好多嘢可以揀，個樣都幾正宗。呢啲就係我今日嗌嘅嘢食，收咗 10% service charge，GST 9%。哇！啲嘢嚟齊，煎蠔，呢個係鹽酥雞滑蛋飯啊，仲有呢個紅燒牛肉麵，呢兩杯嘢飲真係正啦，奶茶同埋呢個 green tea。呢個紅燒牛肉麵簡直好食過喺台灣嗰陣時食啊！個湯係超濃啊，睇下，跟住啲牛肉、啲牛腩啊係入口即溶啊！呢一個鹽酥蠔超級新鮮啊！啲蠔係脹卜卜㗎。呢個鹽酥雞飯都好好食啊！個鹽酥雞做得好好啊，好高水準啊！今集就分享住咁多先，記得免費訂閱我嘅頻道，讚我呢條片同 share 俾你哋嘅朋友。我哋下條片喺曼谷見。